好，我要解釋你聽下啦。喺邊度啊？邊度啊？嗰度。要揾咩啊？ recording 咯。冇㗎嘛。就係咗啊！嗱，女女咧就係2016年出世嘅，12月5號辰時個日子時間啱啦啊！呢個就係佢時辰八字，呢個就係佢嘅紫微斗數，就係用佢嘅命盤嚟分析，咁就知道佢嘅喜忌，然之後定出嘅日後或者過去未來。咁呢個命格呢，就分析佢嘅構造嘅。呢度話坤做辛金之命，佢五行屬金啊，係屬辛金。生於亥月，佢出世嘅月份，傷官當令。呢個月份個名稱叫做傷官當令，係名字嚟嘅。咁壬水傷官。因為呢個月份係水，所以叫做壬水傷官。咁辛金喺呢個水嘅月份出世，又驚金寒水冷，因此要調候為急，即是話調節嗰個溫度先至好，所以叫做調候為急。既然有咁嘅需要啦，就先取丙火為用。因為丙火可以暖局，令到不至於太寒凍嘅。咁樣呢度再話啦，書云金水傷官喜見官，凡金水嘅命格都喜歡見到有官星嘅，官星即係火啦。但辛金呢已經係被水嚟泄。所以驚佢個金性薄弱，故此亦要身強，亦要個金要強啲先好。需要得比助及支通身有金為上。如果擔心個金過分薄弱呢，喺個命格內或者大運需要加多啲金。先至令佢好啲嘅，呢個命格嘅原理啦。再呢度再睇查實本做佢嘅命格，原局係水旺嘅，好多水啦，壬水又透出，咁樣即是話仲有啲水透出咗天光，而己土好難制找佢嘅。雖然土係可以制水，但係己土薄弱，都好難制找住啲水嘅。故此必以火土木為喜用神。咁樣五行當中金木水火土係以火土木就最喜歡嘅。咁再觀本做啦，八字係傷官速透嘅，必會視為大忌。傷官嗰粒星其實係水星，佢仲高透添，會影響到個局，呢個就係佢嘅大忌。好彩呢，幸得南方火運，有咗原局，你都要有大運㗎。所謂命運啊嘛，好彩嘅係行南方火運，又可二路功名添。當個運途對佢一路相就通順咗之後呢，咁又可以出人頭地，不過係要取二路功名嘅。咁呢度
嗰個八字命格構造，其實咧呢啲文章咧就比較專有名詞，係俾我睇嘅啫。咁樣呢度讀俾你聽就夠啦，你唔需要睇嘅。咁呢度命宮咧，即係話佢本人啦。咁就係呢啲你睇㗎啦。咁樣咧，命宮就係分析就係呢個係佢哋㗎啦。年輕嗰陣時咧，佢有好好嘅身材。到中年嘅時候咧，佢開始肥㗎啦。身形咧係中等偏高啲，面型咧似鵝蛋嘅，咁樣成個美麗嘅胚胎㗎啦。咁樣性格方面咧，佢係圓滑嘅，有交際嘅能力，做事機謀，有機謀，喜歡多一些計劃添，又喜歡用一些手段嘅喎，嚟表達佢嘅目的，嚟達成佢嘅目的。此乃君之品行也。呢度只係略略形容佢個子樣貌嘅啫。你睇下而家似唔似啦？個面似蛋啦，高唔高啊？唔算，而家未睇到其實，唔算話好高。你咁高都生唔算高，不過都係中等嘅啫。嚇，咁啊面型似鵝蛋型㗎啦，不過咧識講嘢㗎啦。性情圓滑就睇到嘅，即係佢係一個好容易湊嘅小朋友嚟嘅，即係佢冇乜話特別，即係唔係都喊嗰啲咯。性情圓滑就面面俱圓，咁個人人緣好啲，交際能力都好啲。如果性情偏激咧，就冇朋友嘅。咁樣佢性情圓滑就識得交際㗎啦。咁將來人緣好啲嘅。咁呢個就係略略表達佢本人啦。有時佢想達成佢嘅目的咧，就會用啲手段嘅。手段係好嗰邊定係唔好嗰邊？兩樣都用。兩樣都用。總之達成佢嘅目的，用啲計謀咁樣啦。呢度咧就提一提示佢啦。一字記之書，文星吉耀，南方為書窗春暖自有為。去南部讀書好。一字記之科，金融管理學就最好，最合佢啦。而家讀幾年班？佢而家啱出世啫嘛8 ，8個月咋？啱出世嘅咩2016年12月嘛。舊年出世。係啊。舊年出世啦。仲未讀書嘅。未。所以頭先你話我高唔高，我哋未睇到咯。我未知佢塊面係咪圓？呢啲遲啲先睇到啦。我都唔記得咗佢舊年出世。去南方讀書啊？係啊。即係澳洲啊？澳洲就南方啦。將來讀金融管理嗰啲。咁一字記之業呢，從事嘅事業，佢只宜領身，不宜經商，唔適合做生意嘅。一字記之係驛馬出門呢，所謂勿為途平堪走馬，須防路滑失前蹄。如果喺外地，就驚住就意外多啦。咁樣要少啲出門為好啊！呢度話俾你聽，少啲出門，唔好走動咁多啦，容易有意外啊！呢度睇佢父母啦，父母宮嗰度咁樣呢，就叫做係機具星照會，又有六權星呢種格局。呢個父母啦，佢出身良好百姓之家，就得到父母庇蔭，幸福成長嘅。父母可以照顧到佢㗎啦。又話父母積德恩深厚，父母個人品好，父母星命係兩強，咁樣父母都長命嘅。
若能福慧雙修添呢，則能共聚節到晚年。咁樣就講佢父母啦。咁樣父母都算長命，咁樣佢即是話有幸呢，佢去到中至晚年間，父母仲喺度咁樣。呢度咁樣講嘅兄弟咧，好似有個歌㗎。係啊係啊係啊。咁本宮呢，有太陽、太陰星自化忌，而化祿星則飛入父母宮。嗱，本來呢，本有男女兄弟星嘅，手足宮中排成一雙，為本宮嘅太陰星有自化忌，故此彼此就難互助。因為太陰星化忌，如果唔係太陰星化忌呢，仲多個姐姐或者妹妹都得嘅。不過太陰星已經化咗忌啦，所以缺少咗一個嘅。而家佢有個哥啊嘛。係啊係啊。或者應該仲多個家姐或者細妹都得嘅，因為個宮位太陰星化忌，所以就冇啦。咁樣咯。咁睇到兄弟係即係點啊？即係佢同哥哥個感情係點啊？唔係，都冇講呢樣嘢。唔係講生。但係彼此難互助咁解啫。即係原本我哋可以中間同有一個嘅，不過就冇。係啊，可以應該中間多一個嘅。唔知。佢個家姐或者細妹都得。細妹都得啊？再生咪得咯。嗱，呢度佢嘅夫妻姻嘅。咁本宮呢，佢話係武曲星、天府星、調回仲有七煞星，有指上廉貞化忌同埋文昌化科，並且匯聚咗左輔右弼、火鈴同埋擎羊星喺啲夫妻宮範圍內。呢啲係組成咗佢個夫妻宮嘅命格。呢啲係我睇嘅，你唔使睇呢啲啦，係數據嚟嘅啫。因為呢度話俾你聽，書云雲外皆陰終有望，即係佢盼望嘅嘢，終之盼望得到。錦鱗吊得在南方，咁佢嘅姻緣呢，要去南方嗰度去揾。但宮內呢，空星殊多，適宜晚婚，遲啲先至好。咁樣啦。喺佢嘅19至23歲間，已經紅葉喜相引，但係姻緣來得早，結婚未為好。佢需要遲啲結婚先至好，但係姻緣呢，可以喺呢段時間嚟嘅。咁樣清楚啦嚇。呢度呢就係話啦，喺個25至25歲前呢，雖然呢姻緣來得早啦，結婚就唔係太好啦。有時結唔結婚呢，係事在人為，你可以唔結㗎嘛。因為緣分呢樣嘢呢，唔係計結婚嘅，係計相遇嘅時候嘅。所以呢，記住唔好咁早結婚，應該要稍遲一些先至好。結婚就人語一言，即係話俾你聽，此君早已有婦啊！即係嗰個男仔啊！即係如果喺25歲前嗰個佢遇到個姻緣，嗰個可能有老婆㗎啦。戀不得，係唔係好嘅選擇。但係有時啲女仔呢，被情所迷，不顧一切，咁就蝕底係自己。咁樣就跟住呢，35歲前呢，係屬虎、屬兔、屬蛇、屬馬嘅年份間，呢幾年呢，跟住話俾你聽，桃花星又現咗出嚟，珠星不過弱，即是話呢，
桃花星雖然出現，但係個星嘅性質係偏弱嘅。姻緣呢雖然有，因為桃花星出現咗啊嘛，但氣數係弱喎，即是話若即若離嗰隻㗎，氣數弱啊嘛，恐怕呢機遇上呢一瞬即逝，有陣時若即若離唔再講啦，一耐咗呢就即刻消逝咗啦，個機會即刻消逝埋啦。咁啊，否則呢，如果唔把握得到嘅呢，否則呢婚姻呢要等到4旬之後，35歲之後談婚論嫁呢就唔算早㗎啦。如果可以嘅呢，就盡快，因為25歲前呢就唔好太早，35歲後呢就唔算早㗎啦。有得嚟嘅話呢，要盡快，否則呢唔把捉得到嘅呢，就要過40幾歲後啦。咁如果喺25歲同35歲之間呢？冇㗎喎。冇姻緣㗎嗰段時間。係啊，冇㗎喎。嗱，再借問姻緣何處覓？去邊度揾自己真命天子呢？遠在天邊，近在眼前，需要靠他人介紹先至能夠認識。借問此君係乜嘢人？係個子唔高嘅，個子唔高，身強體壯大隻嘅，面貌有啲圓圓地，鼻又大，地角又大，地角即係下巴又闊。佢塊面頰比較長，都呈陽字面型嘅。咁此君啊，多屬專業人士，咁樣提示嘅啫。到子女啦，咁樣本宮呢，即係子女宮，係有天同化祿星，又有化忌，非日本命宮。呢啲係數據，你唔使理啦。呢度話俾你聽，佢36歲前呢，前後36歲嘅前後3年間呢，佢容易有喜嘅。所謂為君結方實，令君無嘆息。如果就算可能未結婚㗎，咁樣一有咗身紀呢，咁啊對方呢就好想同佢結婚㗎啦，咁樣令君無嘆息。但係有子為宜先抱女，咁啊應該生女先就最好啦。原來有數頭胎險啊，即是話佢頭一胎呢係比較風險啲嘅，陀仔係比較難啲嘅。咁樣如果係女嘅呢，好啲嘅；如果係仔呢，就風險大啲嘅。講頭一胎喎，醫書構定子有一雙，花開果結又青紅，咁樣有花有果，即是有仔有女嘅。不過質素呢就有參差啦。咁樣贈語一言，即係話俾佢聽，頭一胎嘅子女質素呢係高嘅，不過難陀，好容易呢失去咗嘅，生得到㗎啦。咁樣質素高，話俾你聽。第一胎如果係兒子嘅呢，係仔嘅呢，比較難帶養，女係好啲。講緊第一胎嘅，呢度清楚㗎啦。咁啊，呢度睇佢嘅財運啦。財運呢，即係財帛。本宮呢，係破軍陀羅星。呢啲數據，呢度話俾你聽。
一生當中會有一次重大嘅破財，幾時呢？你要小心46至56歲間，呢度有重大嘅破財嘅。一言記之，子宜領身，不宜經商，唔好做生意啦，因為唔適合。再贈君一言，用心鑿石才成玉，着意淘沙自見金。即是話想求財問利呢，要苦心啲，咁樣耐心啲，就自然會賺到多啲錢㗎啦。咁啊，將錢呢置業生金蛋，賺到多啲錢啊，用嚟買田買地，買咗田買咗地呢，啲田地呢又會增值，咁啊直情係生金蛋㗎啦。所謂財源之中發財源，呢咪就係錢揾錢咯。先買咗田地先，然之後喺嗰度再賺錢。呢度就講事業啦。事業呢度呢，咁樣本宮呢係有七煞星，召回咗武虎星喎。武虎貪狼破軍陀羅同埋擎羊火星，呢個就係佢嘅事業宮嘅數據啦。呢度話俾你聽，佢適宜從事變動性大嘅又具威武性工作。咁啊，變動性大、威武性嘅工作，最好係當差啦，咁樣。例如軍警或者工程呢啲職位，都要呢度去嗰度去嘅。但一生中都容易遭遇重大起伏成敗嘅，事業上係有起伏成敗㗎啦。到51至60歲間，那一生中事業係最高潮、最高境界，成就都亦最高嘅嗰個歲數。呢度話俾你聽嘅。咁呢度呢講疾病咯喎，舒雲咁樣，佢係金河水爛。金河水爛呢係愛丙丁，係喜愛有丙丁嘅火照暖佢嘅局。但八字偏凍，偏凍係點算呢？係以水為忌㗎啦。原來佢五行忌水㗎喎。咁忌水又點呢？佢嘅小腸呢，佢嘅心臟呢，佢嘅眼呢，佢嘅耳呢，甚至乎可能導致敗血。呢啲係大忌嚟嘅，睇下有冇咁嚴重啦。咁仲有嘅肺啊、氣管啊、直腸啊、下肢部啊，呢啲係弱啲嘅，最容易病啦。一生最忌嘅係66至75歲間，呢段時間呢，恐有採身之憂，甚至死亡，都係呢段時間啦。呢度講遷移，講出門。嗱，本宮呢有廉貞化忌，又兼有火鈴星，呢啲配套呢就不適宜出門求財嘅，做工都亦唔合，咁樣去旅行都冇所謂。喺一生中最忌都係是非，呢啲是非呢喺外地而來，或者夫妻在外地結識，亦會在外地分手㗎，咁樣。並要小心有假嘅財從外地輸入自己身上嘅，不過恐怕帶來官非，所以額外嘅財、假嘅財就要當心啦。呢度田宅啦。有冇良田物業呢？嗱，喺山氣位正北嘅方位、天醫位正南嘅方位、延年位係正東嘅方位、伏位即係東南位，呢啲通通都係吉象。
禍害位喺西北位，六煞位就正喺西方，五鬼位呢就正喺西南方，絕命位呢就正喺東北方。呢啲係空嘅現象。如果係揀自己嘅屋呢，就留意呢啲方位啦。呢個大門向啊，定係成間屋門啊？屋門係，即是係大廈嘅大門。如果獨立屋㗎啦，咪自己嘅屋門咯。如果唔係大廈如果大咧，廈嘅門，就大廈嘅門。唔好揀嗰啲屋。咁喺呢度睇歲運啦，佢係6歲上運嘅。雖然而家未夠6歲，過多幾年就夠6歲啦。6至15歲時間，佢係交丙申運，命宮丙申係命宮嘅行運。現在係4正本體，大致上都安穩。現在都係安穩嘅，但係遷移宮上之廉貞化忌星，佢隱約存在一啲危險因素。佢嘅遷移宮有潛在危險因素喺度，不可不防。故此，在本閒內，即是6至15歲呢段時間，唔適宜太多遠行啦，就驚佢有種隱患發生。遠行即係去旅行，抑或係去讀書？讀書旅行都係遠行，讀書又更甚啦。書運現今運程呢，由6歲起，大致上都以吉而論。所感嘅流年有參差啫，流年當然有好有唔好啦。你到嘅時運都高低㗎啦，唯恐禍福情以伏，又禍又福，又福又禍，又禍又福，喺度以伏起落都會無常，咁咧呢啲要當心啦。跟住呢，16至25啦，交月微兄弟宮行運，臨太陽太陰星，並召會咗紅鸞天喜天梁星。本宮有自化忌，自化忌又飛入父母宮，咁樣呢啲係數據嚟嘅，呢度話俾你聽啦。梅花開雪行，自見壓方困。至於學業方面，想已經係登入科甲之長啦，即是話讀書 OK 㗎啦，16至25啊嘛。即係都讀到大學。係讀到㗎啦 ，OK 㗎啦。要緊記一點，窗外城樓風未變，青燈黃卷且勤勞。聖賢經書穩空中，美玉琢磨能成器。呢啲係勉勵佢嘅説話啫。不過只宜閉門藏春色，不許開門立晚涼。即是話喺呢段時間呢，佢都有一場姻緣嘅，不過呢就唔好太認真啦，因為仲係少年期。咁去到行運嘅26至35歲，交甲午夫妻宮行運，又臨武虎召會七煞，咁樣呢個仲有廉貞同埋子上升添嘅。咁樣有咗呢啲數據啦，呢度話俾你聽。若問婚姻運，所謂魚龍起變化運，桃花綻芳菲，尤其是尤其情海多劫，婚姻之事雖不求自來，但略見刑克，恐未及8年。即是話喺嗰段時間相識嘅異性呢，驚唔能夠白頭偕老，又係要彼此必須要真誠相愛，方能永久先至得㗎。如果係中意嘅，咪自己用多啲嘅真心咁樣看待對方呢，咁都會長久啲嘅。若問財業運，財帛事業
創新事業就總好，前途係無限，起多勞多得嘅，勤奮啲就得啦。咁小康則有餘，能改換門庭，衣祿自安然，即是話注意間屋嘅風水咁就得啦。咁呢度呢，到行運36至45歲啦，咁樣交己字子女宮行運嘅，又能良同化祿及機具化權星，有呢啲星象。咁若問家運呢，春庭見背而改換門庭，咁樣即是話春庭呢，即係父親；鮮花呢，即係代表母親。春庭見背，即係父親呢行嘅運得好滯㗎啦，適宜改變門庭。又問自己嘅婚姻事呢，咁即係點解嘅話？即係父親會點啊？春庭見背，春庭即係父親，見背即係行衰運咁樣啫。若問婚姻呢，佢自己嘅婚姻啦，月有陰晴圓缺，要憑理智，恐有異離之氣數，呢個就係咁樣啦。即係話至愛嘅人呢，可能要拜拜啦。若問財業運呢，頂新事業復興，福祿厚，即係新嘅事業好啲。咁當斗轉星移嘅時候，就進業成。當個時運一到嗰陣呢，做嘅事做得起啦。咁若問自身吉凶運，若能夠為君結芳實，令君無嘆息。咁喺呢個歲數內呢，如果可以生一男半女呢，就好啲啦。但生育之時呢，恐怕有啲風險嘅喎，生命會有採生之憂嘅喎。頭先都提過㗎啦。呢度呢，就行運46歲至55歲，交淫神財帛宮行運嘅，又能破軍陀羅星。若問家運呢，家宅不佳嘅，就鮮花已經枯萎啦。鮮花即係母親啦，咁樣要留意家中嘅女性不吉，兒女債已經還咗啦，咁苦過都今來事咯。咁若問夫妻感情運，彼此能夠融洽，同心其利就斷金，夫妻要同心同德，咁最好啦。若問財業運呢，事業應有一得一失嘅，要狡兔三窟或者退出正為高咁樣。若問自身吉凶運，自身又點呢？又雖為平安健康啫，但已經曾遭災病險嘅，病星呢仍會暗伏，所以健康都唔係太理想㗎啦。咁呢一度呢，就行運56至65歲，交辛卯疾厄宮大運，召會咗父母宮、自化忌及福德宮、自化忌呢啲因素。咁若問家運呢，一年好時一年春，常見君家道太平，即係話呢度都好滿意㗎啦。咁若問兒女丈夫運呢，佢嘅兒女佢嘅丈夫運，咁樣呢，就係丈夫不宜出門啦，佢恐有採生之憂。咁兒女添喜順，兒女都大啦，又喜順利啦，又可為老懷安慰嘅。乜嘢係添採生之憂啊？採生之憂就係生命危險。咁若問自身吉凶運又點呢？所謂獨木橋頭休跨馬，千層浪裏莫行舟。咁即是話獨木橋頭
獨木橋頭咧，咁樣咧係風險嘅地方嚟嘅，唔好咁樣闖過去啦。觀花早去落日落黃昏夕陽微。咁樣即係要有咩好事嘅，要盡量做多啲就得啦。時間又冇多噶啦。咁啊，行運到66至75歲啦，係交跟人，係遷移宮行運。呢度咧就臨廉貞化忌，並召會咗火靈、擎羊星添嘅。咁樣呢度話俾你聽，子秀夫榮誰可及？咁樣仔女大晒，咁樣咧就榮華直到七旬春，佢嘅日子啊，可以去到70幾歲都好啊，滿眼兒孫多富貴，福如東海壽南山，咁啊70幾歲都應該係福如東海啦。咁啊，若問一聲身外事，睇下人生係點呢？因為人生五福壽為先，咁人生啊〜你幾好啊！都係以長壽為最好。咁啊，世上難逢百歲人，幾長壽都唔可以100歲㗎，好少。咁啊，醫書構定佢嘅壽元壽咧係70有7嘅，條數就係咁啦。70有7是歸期，若果平生多善行一還可增長長壽元添嘅。咁樣講完啦，未來之事祝君幸福。咁樣。以哥哥佢嘅兄弟嚟計咧，對父母好好嘅，對佢就冇乜特別，但係對父母係好好嘅，即係佢嘅兄弟。而佢咧，佢對佢嘅兄弟咧係冇乜特別嘅，冇話反面。又冇話依靠佢啲乜嘢，咁就你有你，我有我啫，又冇話反面衝突嘅，就係咁咯。頭先你話對父母好好係佢嘅兄弟，即係個仔對我哋好好。係點解咧？兄弟宮即係佢嘅兄弟。呢度化祿飛入父母宮。化祿咧。就係感情嚟嘅，咁樣兄弟對父母咧比較關懷，比較細心，咁樣就會好啲啦。咁佢對父母好唔好？佢就冇乜特別好抑或唔好喎。佢冇對邊個好抑或唔好啊？即係自己顧自己。個個人都係咁噶啦，佢嫁咗去咯，就人哋嘅人嚟噶啦。冇乜話特別㗎，國家自掃門前雪啦，冇乜特別嘅，但係都唔會話忤逆父母嘅。咁孝唔孝順咧？冇。有冇？冇話孝唔孝順。但佢唔蠢啦，最主要。你講阿哥咧，佢就會孝順父母，佢咧咪一般咁咯。而家問翻你，你孝唔孝順你父母啊？都係一般啫，一般啫。咁樣佢唔蠢㗎啦，佢。唔蠢，因為咧佢有個文曲，文曲要取二路功名。二路功名咧，即是話佢讀嗰樣嘢咧就運算唔到，要將嚟想話有好嘅發展咧。原來唔係讀嗰樣嘢嚟嘅，
係啊，頭先我就係想問你話去讀金融，咁但係又要做工程或者係做軍警喎，咁做嗰樣嘢就唔係讀嗰樣嘢。咁啊係啊。係正常嘅，即係如果睇佢呢一個係咁。咁啊輸啦，求其揾嘢嚟讀啫，係。讀咗未必做得翻。哦。原來整整下佢出咗去做差人咁。但係都揾到食嘅。做差人大學生就得㗎啦。係。做差人個個人工一樣嘅啫嘛，最緊要有得升職。咁佢嘅命格咧唔差嘅，唔曳嘅。但你話你職業南方，即係話你諗緊係南方係澳洲，可以喺澳洲。除咗澳洲咧，美國、加拿大有啲附近。嗰度唔會係南方。都唔係南方淨係得澳洲啫嘛。澳洲紐西蘭啦。咁都冇啦。南方咯，東方都得㗎，咁日本都得㗎。但係日本咧都唔係咁好㗎。澳洲嗰啲。日本都好難揾食㗎。係。日本嘅稅好高㗎，唔好去。日本咧，我哋中國人嗰度好難發展嘅，因為人哋好嘅職位唔會輪到你。咁即係話佢結咗婚就唔會同我住㗎咯喎。冇話唔同你住，點解一定要同你住咧？結咗婚嫁人㗎嘛。但結婚年齡，但係個仔又唔同我住，咁我同邊個住啊？結婚年齡係26係啊，頭先講到35後。即係26至35冇咩。嗱，19至23歲間咧，其實結婚嘅。結婚啊？不過會離婚，除非唔結。但係呢度睇唔到佢會唔會結。唔計結唔結婚嘅，係計嗰個人幾時嚟嘅。結婚就辦個手續啫嘛，唔係註定嘅結婚。咁睇唔睇到佢真正嘅姻緣係幾多歲嚟？咪30幾歲後咯。 35咯。唔係使咩離婚啫。即係話我哋要輔導佢唔好咁早去結，即係唔好咁早去。咁就未必你話到時嘅喎。佢要中意同一個男仔好，都冇辦法㗎啦。就好似你咁咯。佢初戀就係咁啦。佢即係有時咧，係啊。佢自己嘅佢自己嘅意願嚟嘅。係啊，冇得。意願隨得佢啦，離婚啫嘛，好濕碎啦。如果唔好嘅，咪離婚咯，仲有下一次啊嘛。好嘅咪算數咯。咁樣佢中意嘅，你好難話你一定唔好㗎，你一定揀錯啊。咁邊度聽你講啫？呢啲做足嘅好運啊。總之將來有咩事呢，就唔好太過灰心，因為仲有下一次，呢個就係咁咯。不過下一次呢，一瞬即逝㗎，所以順其自然就最好啦。因為呢，下一次嘅姻緣呢，好短時間㗎咋，一瞬即逝㗎啦。咁樣把捉唔到嘅呢，又要等40幾歲後，等到老啦，咁樣咯。我哋做父母嘅呢，唔可以主宰得到佢嘅，即係最多話俾你聽啫。咁佢嘅健康都冇乜大問題。冇，健康冇乜問題。皮膚病。你點知佢有皮膚病？佢啲皮膚好容易係咯。乾燥啊嘛。係啊，同埋佢係濕到好多汗啊！佢啲皮好薄。佢好多汗啊！啲手腳咧。佢水多嘛。水多。咁我哋可以除咗佢個名，我哋幫佢改咗名啦。咁仲有啲佢以咩可以做水為病源喺個水嗰度，好多汗。咁樣好多汗咪就水多個頭，咁樣我調理下就得㗎啦。咁樣點調理？佢大下會自己調理㗎。因為細路仔咧，佢自己會有一種調節嘅機制嘅。佢而家初出生咧，嗰個機制仲未具備。佢整會自己調節嘅。
如果過分啊，梗係睇醫生啦。即係都唔會話有啲咩大病咁樣。係啊，佢病完雖然來自水咁樣咧，即係唔可以游水㗎喎。唔關事，游水一陣間啫嘛，唔關事。咁啊改個名咧，唔好多水啊，但係咧個名係成世用啊嘛，游水一陣間啫嘛，嗰啲係唔關事。佢唔覺得佢有水險啊，因為佢遷移宮嗰度咧就唔覺得有水險。咁因為咧佢過分金寒水冷，咁個金咧就寒凍咗，咁氣管係差啲，要留意下氣管先至真。咁樣咧就因為水火激戰咧，又要留意下個心臟或者嘅眼嘅視力，或者耳水不平衡。再嚴重嘅可能敗血㗎，所以咧呢度講到最嚴重嚟睇嘅啫。咁而家只係話多汗啊咁樣咧，佢未能調節到。人咧，你去到好凍嘅地方，突然間去到冇冷氣嘅地方，唔等於一定病㗎，因為自動會調節嘅。人喺出邊啊曬到興晒啊，突然間入冷氣嘅地方都唔一定病㗎噃，因為你自己會調節。如果自己唔能夠調節咧，實病到唔清唔楚㗎。啲老人咪調節唔到咯。機能退化。係啊，調節唔到個老人，熱又唔得，凍又唔得，佢調節唔到嘛。小朋友初都唔得嘅，但係整下得。佢上咗運就好啲嘅，不過要6歲上運。6歲咯。即係6歲之前嗰啲運係睇唔到嘅。睇唔到嘅，但係多數弱啲㗎啦。未上運。都冇乜大風險啊，即係唔會話有大病啊，或者咁係要逐年睇下先至知㗎啦。不過咧，因為咧佢係紫微斗數咧，佢係6歲上運，6歲之前咧就唔覺得有啲乜嘢，不過冇仔細咁樣睇落去咁樣啊。咁啊，如果用八字嚟睇咧，咁喺個6歲之前咧，佢係行火土運嘅。咁火土咧，對於佢嚟講咧，就冇乜大礙嘅。不過咧就5歲至6歲嗰段時間咧，4歲、5歲、6歲呢段時間咧，個水又多咗啲㗎啦。水多咗啲咧，佢個金咧就寒凍咗啲咁多㗎啦。咁啊會個火咧就弱咗啲咁多，咁就會影響到嗰個腸胃啊、小腸嗰個問題㗎啦。呢啲係調節嘅問題啫。調節啫。到時要調節下。咁讀書咧，冇乜分別咧，即係佢話讀國際學校啊，讀香港學校冇乜特別。去邊度即係讀咩學校冇乜分別，分別就去邊度讀，去南方讀就好啦。但係佢去讀都係15歲之後啊。總之去南方讀。係南方，跟住頭先有講話15歲。6至15歲唔好遠行啊嘛。係啦。係驚佢有意外啊、跌親啊嗰啲咯。即係佢6歲至15歲，我都唔可以去旅行。6至15歲。去旅行唔緊要喎，頭先先話。唔得啊！會驚跌親啊！6至15歲個遷移宮咧有廉貞化忌，咁樣加上個天馬，咁樣咧就呢個有啲忌喺度。即係旅行都唔得。咁啊睇嚟湊啦，如果旅行嘅咪占下卦，旅行都係1個禮拜10日，未必話咁應㗎嘛。咁啊占下卦就得啦，為咗穩陣。咁樣你未退休嘅時候？咪有排做咯。占下卦即係咩啊？占卜。占卜咯，即係譬如我冇福今年，但要買咗機票你先至占到卦喎。你唔可以就咁同你講，你今年可唔可以旅行？唔可以咁。唔使一定買機票，
真係確實立買機票之前，買咗機票咪翻唔到咁我哋轉頭咯。係咪而家真係好確實啊！咁樣咯，唔好隨意咁簽咪咯。 6歲前唔關事。哦，6歲前唔關事係，即係6歲之前去旅行都 OK 嘅，係啊係6歲之後。係啊係啊，哦，明白，明白。你未退休喎，我未有排做，手停口停㗎嘛佢哋。好啊，你有冇其他問題？冇咯。我係覺得點解睇唔到佢孝，即係佢唔孝順父母。驚佢唔孝順父母。係咯，即係女咧，好多朋友都話係會即係黐父母多啲㗎嘛。而家可以同你睇啊。如果佢唔孝順父母咧，佢化忌會攻擊父母嘅。咁睇下有冇呢啲現象咧，就由呢度飛升啦。咁樣丙同機昌年，佢丙同係化祿星，令到天同星化祿。天同星咧就係緣分嚟嘅。邊度有天同星咧？天同星呢一度，佢飛個祿呢一度，祿咧就係愛心嚟嘅。係愛心，不過飛咗落佢自己子女宮，佢最愛就係佢仔女咯。人之常情啦，但係都好過攻擊父母嘛。咁啊化忌咧就係攻擊嘅，即係唔啱嗰樣嘢嘅。丙同機昌年，廉貞王，原來喺邊度咧？原來喺對宮。呢度係化忌，化忌咧就係攻擊嘅，咁樣咧就係佢自己衝自己，佢只會自己敏感，自己嬲自己，但係唔會嬲人哋，咁就點會唔孝順父母咧？但係又唔會話特別對父母有咩特別關愛，因為咧有啲孩子咧好關愛父母嘅，嗰啲係孝順仔女嚟嘅，但係佢又唔係咯，個仔先至係咁嘅咯。咁都唔好話佢對父母唔好啊。佢嫁咗夫家，一心一意個心喺丈夫嗰度，咁人之常情啊嘛。咁正常啲。係啊，女仔係要咁樣㗎，女仔係要咁樣㗎喎。OK。仲有冇啲咩我想問啊？咁佢朋友都多喎，佢頭先話佢圓滑啊。如果自閉唔係自閉嗰種。係咯，唔係自閉嗰種。唔會，因為咧佢係貪狼星，貪狼星咧面面俱圓嘅，佢加上文曲，佢又識得表達，咁樣唔會自閉。即係又唔蠢咯。唔蠢，有文曲啊嘛，文曲星，好識講嘢添。識嘢做。睇唔睇到佢嗰啲，即係佢做啲咩叻啲㗎？即係音樂啊，或者係運動啊。佢冇呢啲細胞。冇呢啲細胞，完全冇呢啲細胞。佢命宮有文曲，文曲咧就有一種另類嘅才智。呢啲才智唔係喺學校學翻嚟，唔知係乜嘢嚟啦。佢到時佢就自然會有啦。即是話唔係學校學嗰啲嘢。即係佢都冇乜藝術細胞。點解一定要有藝術細胞咧？但商業奇才就夠啦。運動咧，有冇睇到係咪呢？運動啊？唔關。運動呢粒星唔係好運動。唔係運動。而且佢個遷移宮咧有化忌，唔好太激烈添喎。我喺度諗緊女仔係咪學芭蕾舞啊嘛？怡情養性咧都冇乜所謂。冇乜所謂。你唔好當自己係運動員，
因為咧佢就唔係咁適合啦。係。因為咧呢度咧有個化忌衝緊佢，驚有意外。係。好多人都有意外，馬拉松啊都好多人唔掂㗎。怡情養性都冇乜所謂。咁即係唔使慳翻，唔使咩？咁又唔怡情養性啊嘛。梗係要運動啦！梗係要運動。如果唔係個人唔精神啊嘛。就唔好當自己係運動員。即係喺呢度睇到你會走先冇喎。係啊，因為成日都話個仔都係咁喎。係啊，拜拜。咁就命中有注啦。咁係做多啲善行咯，可以改變一下嘅。生命嘅長短咧，睇你有幾多善行嘅啫嘛。咁你幾時放生啊？話我聽。係啊，放生預排你。係咯。一齊去啊！要準備啲咩嘅？街市冇乜嘢準備嘅，自己參與一齊嘅啫嘛。有時跟埋一齊去放生，有一個機構咧放生好好㗎，仲有可以食埋自助餐添，喺個船嗰度。佢租嗰啲油麻地嗰啲船去放生，喺最頂嗰層咧有自助餐食，咁樣夾啲錢就得㗎啦。咁啊車到去將軍澳嗰個海面嗰度，有魚咧就放落去，佢已經租剩咗啲漁船埋嚟，咁樣啲魚咧搬上船，自己親手放落個海嗰度，等佢再 take to 第二次生命，咁樣呢啲意義嚟㗎嘛。但係嗰啲魚係邊度嚟㗎？買翻嚟咯。同漁民買翻嚟咯。如果唔係攞去市場度賣㗎啦，嗰啲魚。咁你放翻佢咪 take 到第二次咯。咁呢啲係福報嚟㗎啦。好啊，唔該晒你啊。好。有咩問題又可以再問下咧？好啊。